I can't help but these, cause they know they can never touch these. So baby, let me talk my shit, or I might just go another feed. You know I can't help but these, cause they know they can never touch these. 好啦，今日咧出嚟試車，咁啊好明顯而家見到咧身旁咧有兩架 Ioniq 5，但係當然咧一架就係普通嘅版本，另一架咧就係 M 版。今日亦都係特登出嚟試 M 版，所以揾咗專業嘅車手 Terence。唔敢講專業啊嚇，咁啊大家交流下啦。因為一聽到話有 5N， 你應該話喂，即刻想試喎。係啊，我想買添啊，其實我一早已經睇完，我揸完之後咧，我已經同班 sales team 講，我話喂，可唔可以 trade in 咧？因為 N 本身咧，如果我哋喺賽車嚟講咧，我哋嘅對手就正就係呢個車廠嘅車，大家競爭都好激烈嘅喺呢個中國房車賽啊，大家都有目共睹，佢哋贏車嘅次數都幾高。呢架車佢開始出嘅 release 嘅時候咧，開始公佈已經開始留意住嘅，因為樣係差唔多啦，咁但係你見到過往嘅東京車展亦都有將佢擺出嚟，咁都幾矚目下嘅呢架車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特登今次出嚟咧，就係揾你試一下，譬如佢嘅性能啊、表現啊，同埋你原裝嘅腳車會有啲咩分別好嘛？好啊，多謝多謝。好啦，咁啊先講講架車嘅基本配置啦。咁啊呢個車身長度咧就4715mm，車闊咧1940mm，高度咧就1585mm，軸距就有3米咁長嘅。佢係用上4輪驅動佈局，然後咧佢係永磁同步摩打啦，用上呢個84度電，咁啊亦都係用上磷酸鐵鋰電池。咁啊最大馬力咧就650匹，扭力咧去到75.4個 kgm。佢亦都有一個叫 N-Grip 嘅 boost，可以有10秒嘅 boost，可以去到78.5個 kgm 嘅。咁0至100嗰方面咧，亦都係會快咗嘅。原裝冇 boost 到嘅話咧，就有3.5秒，但係如果個 boost 咗嘅話咧，快多0.1秒嘅。佢有一個 DC 快充，10至80% 咧，如果用50 kW 咧，就大約70分鐘就可以插滿㗎啦。若果係用到350個 kW 咧，就可以去到10至18分鐘。好啦，坐到上嚟啦 ，Terence， 嗱，同你嘅普通 Ioniq 5有冇唔同先？第一時間所有顏色沉實咗啦，係咪？你會見到啲 stitching 全部都有晒，好似出邊啲跑車嘅元素。但係佢就藍色線咯。藍色線，咁佢跟翻佢車身，咁亦都好正常啦。咁但係你會見到啲軚盤完全兩件事，中間平時攞嚟方便乘客嗰個係可以前後褪嗰個馬鞍咧，呢度直情係一個 fix 死咗喺度，固定咗啦。好好用嘅，即刻可以叉電啊嗰樣嘢。咁你亦都見到咧，就係而家個 display 係講緊有轉數表嘅電車啦。咁望落去 head up display 好清晰嘅。嚇，我哋嗰啲冇啦，因為佢嗰啲可能係家庭最初設計出嚟俾家庭用咧，好親民嘅，啲顏色好舒服嘅，好 natural 咁樣咯。但係呢架就戰鬥格一啲啦，因為其實就算呢個馬鞍咧，都係為咗即係晾住你隻腳去支撐身體啊。係，因為如果你攞嚟所謂揸得快啲啊、激進啲，咁你又要 foot rest 好緊要啦，硬住個人咁樣挺住咁樣，跟住咧轉彎咁可能個 leg G，你可能會有隔離嘅側橫側嘅嗰啲叫 G force 啦，咁你揾住個大髀頂住佢呢度都幾好。係啦，同埋佢呢度裡面咧，佢有分充電同埋數據嘅，即係可以有線同無線 CarPlay嘅。係啦，咁啊，然後個版面嚟講，佢都幾唔同喎呢個版面。嗱，有中文啦，因為呢個就係2025版。咁就譬如 N 模式咧，哇，打機一樣。係啊，好似嗰啲咧打 sim 咁樣，好似好多嘢教啦。我初步見到摩打啦，前驅後驅全部100% 後驅又得，100% 前驅當 hot hatch 揸又得。咁懸掛又有啦，避震啊，軚盤嘅緊啊，緊重啲嘅軚啊 ，LSD 講 performance，LSD 好緊要啦。如果你轉彎啊，咁另外就係不得不讚就係一張有冷氣嘅賽車凳咯。哇！呢張凳坐過咯，呢張凳舒服啊！呢張咁嘅冷氣凳。你諗下呢個坐法咧係好麥拿倫嗰啲凳嗰種包圍式，但係佢下低滲住麥拿倫
咁啊，另外好似佢電池咧有個叫 N 電池溫度預控功能嘅，係針對呢個駕駛目的，有競速同賽道模式。呢樣嘢好緊要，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去鬥車咧，咁我哋就係唔想架車個損耗太犀利，我哋都會留意住啲水溫啊、油溫啊、turbo 啊。咁你雖然揸車，但係你都留意有某幾個數據好緊要啦。咁啊電車佢就會睇住佢有呢個電池溫度。係。咁有個好大嘅電池溫度。咁熱嘅天氣，佢而家講緊嘅電池溫度係34度。前邊個摩打係講緊都唔超過50度，40零度、30零度。未知道如果佢去到一個危險嘅狀態，佢會唔會出紅燈咧？即係佢所謂熱嘅意思係究竟有幾熱先叫做？咁應該喺賽道先至真係試到啦，因為都要好激進去令到個摩打咁熱嘅話。聽講咧，佢而家咧呢架車個 mileage 咧就好似又同普通車相若嘅啫。即係個續航距離係咪？續航距離400幾84度電。佢會大過我自己揸嘅嗰隻，但係其實我覺得咧，一般喺個街度揸咧，其實我覺得已經好足夠。嗱，但係其實咧，佢84度電行到400幾，睇落去個數字都唔係話好高啊。但係始終佢都係 performance 車啊嘛。冇錯，即係大家要有一個平衡性啦，要 compromise 翻。係啊，即係冇理由又要快又要慳電，呢個冇可能嘅。嗱，仲有佢一個叫做採用雙離合器嘅波箱，即係模擬啦，呢個都係。咁啊，一陣間可以試下佢個波箱嘅感覺。啊，係喎。係啊，佢有 pedal shift。係啊，仲有就係佢一個4輪嘅扭力分佈系統。而家呢度咧，譬如你可以全後轆或者係全前轆都得嘅。所以我諗咧，如果前轆咧，你當佢係一個 hot hatch 咁就啦。哇，後轆啊，完全當佢一個霸轆咁樣，唔知得唔得咧？唔知一陣間就去試下啦。咁啊，我哋一陣間可以試下呢幾個 function 好唔好？咁啊，嗱，仲有個 M 漂移模式嘅，佢直情有 drift 嘅，即係都係好似上次土屋咁啦。響紐西蘭就試咗佢嘅漂移啦。咁啊，呢啲又係佢玩電動車可能好悶，但係而家新嘅電動車元素會好多俾你，尤其是呢架 N 嘅元素直情係針對中意玩車或者係賽車嘅人啊！呢架車我都喺外國試過車嘅，咁啊，我只係真係出去兜下圈咯，就冇話真真正正去踩佢。OK，咁而家我入咗 D 波啦，咁我呢個咧就暫時係一個 drive mode 啦，我哋去翻一個最 equal、最街車、最日常用嘅方式。即係同你嘅車比較嘅啫。我車比嘅咋，揸上去第一樣嘢感覺就係好實淨、好 solid 啊架車。我即係佢好德國車嘅電車嘅感覺，好實在。嗱，平時你日常用嚟講啊，呢個車嘅 size 你覺得會唔會啱啱好啊？定係會偏大偏細咁咧？我覺得佢望落去好似好細架，但係實質咧坐入去咧，佢個空間感好大嘅。即係尤其是後座嗰個乘客，佢好似坐緊一架 E-Class 咁樣，即係一啲中型嘅歐洲嘅房車咁樣。係，因為佢好闊啊，前面好多位，同埋佢佢有成3米啊！即係佢就係利用咗個裡面嘅空間多嘅其中一個原因咯。佢嗰個空間感好強啊，咁同埋佢有個好大嘅天窗，咁所以咧你坐喺後邊咧，其實就唔覺得好辛苦嘅。本架車比較高身，咁佢有少 body roll 亦都好正常。咁但係你講話要喺坊間要揾一架好揸嘅電車咧，其實唔多。要有德國啦，譬如話保時捷啦，咁佢會揸落，佢會有佢哋嗰個團隊去調教個底盤啊，嗰樣嘢。其他車都係標榜住佢好多嘅功能，好平，同埋好 fancy 嘅 function。係啊，咁但係呢架車應該唔係 for 嗰班客嘅，我覺得。跟住而家我用緊 normal mode 啦，咁即刻嘅車精神好多，我諗都多30-40%。因為我哋就冇 N mode 啦，街車，因為我嗰個係 4 wheel drive。咁啊，其實我一般嚟講咧，都係用翻個 eco 去揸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突然間好想開心下嘅，佢都有個 sport mode 俾你。咁啊用電就快啲啦。咁但係架車都精神好多嘅都。哇！佢個 normal mode 都好快下喎，好定喎，架車好服。normal mode 啫喎 ，normal 咋？嗱，個 sport mode 其實咧喺我車嘅 sport mode 咧，佢會將成個標板已經好似人哋嗰啲 Civic Type R 咁咧，撳咗 R mode 咁樣，成個標板紅色噶啦。咁呢個就冇啊。咁可能因為佢有一個再紅啲嘅，係有個咁啊，所以呢個咧佢個標板冇顯示到佢有咩特別之處，但係呢個 sport mode 喺我車嗰度叫最高嘅功能噶啦已經。咁我嗰啲已經揸得好開心。有一樣嘢就係佢會維持翻一啲扭掣啦，實體掣係啦，實體嘅掣啦。咁
佢冇其他車成部 iPad 咁樣啦。iPad 坦白講啊，翻工又係 iPad， 又係電腦，咁翻到上架車又係嗰啲。不過百貨夾百客啦，都係嗰句。有啲人都中意 iPad 嘅，我就本身唔係好中意。係啦，嗱可以撳嗰邊個 N 掣，呢個 N 掣係冇錯。咦，即刻有聲啊！哇，咁就會將翻我係行緊 D3 波㗎，即係 D 波嘅3波。咁聽講呢隻車有8個波嘅。咁如果我拖低一個波咧，就係左手嘅 pedal shift。係啦，大家聽到就係無疑由3000轉上到4000轉。係啦，跟住你開始爆上去咧。好，試下。就 backfire 添。咁然之後跟住，如果你覺得轉數高嘅咧，拍多3波，咁佢就會跌翻落3000零轉啦。跟住4波跌翻落3000轉，你有頓挫感嘅喎。係啊，佢會錯一錯俾你啊！佢而家咧係佢將我心目中嘅 simulator 咧係真係可以揸喺個街嗰度啊！真係 virtual to reality 啊！以前2000幾轉行緊70公里，唉！我第一個電車路同你講轉數表都幾搞笑啊！跟住6波67公里行緊1000幾轉。突然之間有啲思維錯錯地啊嘛，係咯，即係你等於同個機械人談戀愛咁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終於明白嗰啲宅男啊，或者嗰啲日本嗰啲人咧，點解會捉咗個公仔同埋個機械人談戀愛？我終於明白，分分鐘真係當咗佢。唔係嚟緊嘅科技就係咁，同埋佢模擬得幾好啊！其實好，我而家我連拖2隻啦，大家聽下啲聲啊！而家我行緊3波。4波，跟住5波，好開心啊！我明知佢假嘅，自己都要投入落去啊！佢有聲有畫，有感覺，咁同埋佢係我諗設計呢個團隊咧，唔係真係同你玩遊戲嘅，佢真係將一個好實際賽車，或者佢哋有一班好懂車嘅人咧，係甚至乎將好多嘅賽車元素。賽車嘅調教、車嘅特性，或者佢本身嗰種惰性又好，或者佢嘅 performance 都好，全部係將呢啲數據咧擺晒落呢架車嗰度。係。咁如果我要爬頭嘅，我落個3波。做 braking 嘅時候，你再做埋個 downshift 拖波，佢嘅時間係好準。即係我哋賽車講，可能同好多保時捷嘅波箱啊、寶馬嘅波箱啊，甚至乎比賽嘅車嗰種 sequential 波箱，佢嘅轉波速度係好快。當然啦，佢所謂轉波都係假嘅，大家都記得。我覺得如果你用一架車嘅價錢去比對咧，好肯定呢架車嘅玩味性係好高。即係有好多電車好快我揸過啦，咁有啲係快到我揼唔切啦。因為就算佢落咗有好大嘅 brake 都好啦，佢都揼唔切嘅。咁因為佢有啲人會靠個 regen 啦，有啲人爛咗嘅車主會靠個 regen。咁對 regen 其實真係唔夠，即係前臂力都用到400mm 嘅碟嘅，後臂力都用360mm 嘅碟嘅都，即係其實佢個臂力碟都係叫大嘅，同埋個卡鉗都係大嘅。響明顯響個臂力碟散熱嗰方面，佢都有注重到嘅。呢架車頭先我哋外觀都話，哇！佢0044電車之中，佢都有隻成400mm 嘅臂力咧，你都覺得佢應該有啲嘢嘅啦。同埋頭先我踩落去第一腳個 brake 咧，佢個腳感好好喎。好似啲歐洲車。同埋呢一個 size 嘅胎咧，明顯同即係類似 Tyre 佬咁有少少屈機嘅狀態嘅，因為你要響個屈機嘅狀態咧，因為佢就係要增加佢個地面接觸，令到佢個操控效能增加。或者咁講，好多時有啲電車咧，佢做完之後咧，佢係好快啊，快到你咧有少少驚啦。嗰種安全感唔夠啊。咁但係咧，同埋架車好佢哋轉彎嗰個動態啊，或者 handling 係比較差啲。咁我第一個感覺好多時就係好翹啊架車，因為佢車底個重心好重。咁但係可能啲避震調校有啲係校到好硬，令到咧你嗰架車硬係好似一個好硬嘅盒咁樣。你永遠都唔知佢想點。即係你轉左佢又唔係好側，轉右佢又唔係好側，咁啊變咗係
你係完全感受唔到嘅，俾我驚㗎。但係呢套避震都係舒適中偏硬喎，會唔會係？好歐洲三系啊，或者啲 RS、Audi 啊，即係嗰種歐洲感覺咯。同你個 KW 比較咧？KW 比較啊，KW 真係一個唔錯嘅避震，係幫啲老友買廣告。咁佢事實上裝完之後，佢會比原廠車嘅 body roll 少咗好多。咁但係我諗 KW 咧都唔係軟硬高低大家都做到嘅嘢。我諗佢出色嘅地方係佢 rebound 嗰一下，即係當佢跌咗落個氹度，慢慢上翻嚟嗰下咧，會令到你唔會突然間哇成個人咁彈起嗰下咧，就會舒服好多咯。咁你就會喺操控嗰度，因為佢正因為佢個 rebound 佢慢慢升翻上嚟嘅時候，你靠個油門控制啊、轉彎啊咁都掌握得到。係。咁呢套避震又做唔做到先？我覺得 so far 好舒服啊！真係好舒服，好又安心咯。即係揸車最緊要安心啊嘛！即係你唔係靠個人去同架車搏鬥啊嘛！即係大家成日講人車合一，唔係講緊什麼車神上身，係大家你同緊你個即係騎師同隻馬，大家溝通有默契嗰樣嘢啫。即係就算隻馬跑得唔快，但係佢話到俾你聽，佢邊度唔舒服，邊度叻，邊度唔叻，咁你都會識自己調教啦。咁呢啲就叫騎術啦，係咪？咁你變咗就唔可以當隻馬。夾硬 push 佢咁樣流鼻血斷腳墮馬都係咁搞出嚟嘅啫。即係睇下啲馬受唔受鞭，中短長途。冇錯，即係大家賭馬男士就知道㗎啦。有時啲嘢唔可以夾硬嚟嘅，係咪 ？OK。有一個就紅色掣啦，我又好蠢蠢欲動咁樣想撳下佢。佢好似有10秒8秒俾 full power，即係600匹全放係嘛？係。即係如果你撳埋嗰個紅色嗰個 boost 咧，個扭力原本就75.4個 kgm， 就可以去到78.5個 kgm 啦。作為車主，自己都知道好自己個路段幾時需要呢一段喎，即係好似啲 Formula One 幾時咁 DRS 咁。0至100都係多0.1秒啫，又唔係好多。咁但係嗱，我頭先我一路同你傾偈，當係大家遊車河咁樣咯。行緊 Sport Mode，佢落到迴旋處嘅時候咧，佢都自己幫我逐隻波拖，每拖一次佢就補一次油喎，好 FL 5 feel 㗎。我撳多次先，我而家。哇！火箭嚟咁樣嘅，但係點解冇晒聲啊？我中意有聲喎，可唔可以有聲啊？應該唔得，佢只係預選其一喎。有啊，有。聽聲，6波哦，佢停翻之後先俾翻你啊！嚇！頭先嗰10秒用完啦。10秒係快到大家窒息，所以啞口無言嗰隻。我發覺好似去咗嗰啲太空館咧，突然間時空穿梭機咁，突然間大家靜晒。但係嗰啲畫面係虛緊。真係個加速感好強，雖然話只係多幾個 kgm 嘅扭力。我諗其實大家都唔需要太介懷，而家嗰啲所謂 supercar 會好着重快多半秒啊，4秒變3秒，好明顯啦，數字上面開心咗啦。但係其實講緊個0點幾，坦白講，觀眾們你哋 feel 到咩？可能有啲車主買 supercar 嘅時候，俾緊幾百萬，再俾多幾十萬都係為咗嗰0點幾。嗰0點幾嘅快感，其實又唔會日日都要需要呢種快感，但係錢就使咗咁樣。嗰啲係賺嚟使噶嘛？頭先講緊咧就係翻去頭先個費事離題啦。佢頭先咧呢架車，如果你話用咁嘅車價去買一架電車，好多人都會覺得坊間有好多比對咁樣。但係呢架車，我覺得一般人係你要好中意車咯，即係你好中意車，你好懂車咧，佢好似買咗個超合金玩具咁樣咯，6神合體咁樣。你有6隻玩具玩，咁其實你買又買1隻，但有6隻玩咁樣咯。佢頭驅、尾驅、drift、漂移，又可以唔同類型嘅分佈啦，個 distribution。係啦，講呢個分佈，我不如而家俾你試下安翻佢，確定。咁而家係後轆嘅，全後轆嘅，你睇下會唔會即係頭轆同尾轆揸到出嚟嘅分別？個頭輕咗咯，我覺得個尾好似好推拱啊，喺後邊拱啊。頭先架車好4平八穩，因為我哋揸緊60、40啊嘛，首先轉下迴旋處先。好啊，試下。
即係後腦車。後腦車。咁前驅車會唔會推有少少 understeering 喎？聽講係。好，前驅嚟哇！㗎。即刻變咗個 hot hatch 出嚟，而家應該副 engine 喺前邊。係啦。會唔會揸到嘅分別咧？係咪有少少惡頭嘅感覺咧？未好似係拉住嘅感覺啦，係有少少頭碌嘅 feel 嘅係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去到某一個速度，呢個 brake 爭一啲啲，爭一啲啲。一般街揸非常好，但係如果你好快咧，大家要小心啲。會唔會係車重嘅原因咧？但係其實佢都2.2噸啊，都有好重啊！其實呢啲車。係啊。即係呢啲就好似啲翻腳，啲踩你你一踩完之後縮腳再翻腳，佢係隨時隨地都有。車 body roll 係冇乜嘅，其實唔算有。我諗起啦，我同你以前試車咧 ，Yaris 係啊，知唔知啊？我覺得有啲似 Yaris 啊。佢漸進嘅，佢個 body roll 都漸進嘅，但係唔係話好誇張嗰隻咯。因為 Yaris 都係一個4 wheel 嘅車啊嘛，咁佢都有唔同嘅模嘛，好似喎。而家都係前轆啦，我哋去翻呢架車嗰個好安心啊，揸得。即係你一跳上去，你知道架車係 well prepared，你唔會驚青青啊！因為好多時咧啲人成日去鬥車咧，可能遇着一架 set up 唔好嘅車，其實好多時個車手係只係揸嗰個人啦，咁但係好多時靠個 team 去大家 well prepared set up 咗架車嘅。但係如果你遇咗一架 well set，即係一個 set up 得唔好嘅車咧，就會驚青青，你成日要同佢搏鬥。但係呢啲就係 set 好晒俾你咯。嗰種頓挫咁幾次咁樣咯，有，佢係好似買咗幾架車咁咯。一架電車，一架汽油車，係啦，已經擺晒喺度。係啊，好另類嘅一個作品，我覺得。OK。好貼心，係一班好志同道合嘅人，好知道啲揸車嘅人想玩啲乜嘢啊。同埋 N 團隊佢哋 N Performance 本身大家都有目共睹喺嗰啲 T-Style 嗰啲 2.0T 嗰啲賽事嗰度咧，佢哋啲戰績都幾彪炳嘅。係香港有啲車手都揸得，係佢啲廠手都揸得非常好。或者係咁講，佢將全世界佢哋咁多個賽車嘅經驗啊，或者所收集嘅數據、意見，佢將呢個嘢實現咗咯，即係佢喺呢個遊戲機裏面，呢個咁大部嘅遊戲機裏面，佢實現晒出嚟咯。同埋你唔感覺到佢係假，係我都係同機械人談戀愛咁樣。有冇咩覺得係冇處啊？呢架除咗貴之外，貴唔係唔好處嚟㗎，係你嘅貴係自己嘅唔好處嚟嘅啫，唔關人事嘅，從來都價錢高與低，其實我諗係你覺得值定唔值咯。係呢個世界冇貴同平嘅嘢嘅，如果有啲好平嘅，搞到你一身蟻嘅都冇乜意思，係咪？如果佢 black 係因為而家我見到佢係冇落嗰啲窿碟啦，如果佢個 black 可以落翻，即係雖然隻碟係大啦，係啦，個碟又夠大，個腳感都好好嘅，但係佢去到頭先，如果你某一啲速度嘅時候，突然間你想剎停架車咧，都因為始終佢都係一個電車嚟，重，咁你就要做少嗰度要改善一啲咯。咁而家好啦，頭先我哋咁樣揸法，電池溫度36，冇變過，只係後摩打我哋用多啲，就64度。頭先我哋出車嘅時候49度、50度啫嘛，而家60幾度咯。咁所以我就反而好想知道嗰個警戒線喺邊度。哦，咁都唔算高啊，應該如果60幾度唔係好高㗎。我又覺得真係佢有一樣嘢真係令到你好安心咯。佢起碼啲數據出晒嚟。係。
唔俾你咁多 engine 聲去影響你嘅駕駛模式、駕駛思維啊？冇咗遐想，有時啲嘢都係自己諗出嚟嘅啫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過唔過到前面架車，你收唔收得停都係你自己覺得嘅啫喎。嗱，而家而家要自己加啲幻想力咯。世界寧靜咗，佢係寧靜嘅，但係正正因為你冇咗嗰個五官嗰種感受啊，咁你做判斷嘅時候，你究竟架車而家收唔收得停啊？因為佢有個聲，你知道我行緊幾多波，只要我能夠做嘅就係、當然係假㗎啦。我拖多2個波，我就會減速多啲，即係呢啲係全部都係傳統思維嚟㗎。係傳統思維嚟嘅呢個。咁但係如果你一下子你乜嘢都唔好講，叫我耍盲雞，揞住隻耳，好多時都會判斷會差咗啲咯，我覺得。但係而家正常揸翻部電動車咯。係，你揸翻部電動車，唯有就係、有時我終於明有啲車主就係點解佢頭先講緊就係佢太靜太快，佢個 reaction 快過你個車主本身嗰個本能反應，所以你突然間揼落去，你以為揼到，其實好多時都揼唔到。有啲車主直情都用慣咗嗰啲 iPad 度咧，都唔記得咗有個 brake 㗎啦。佢覺得自己好似玩緊嗰啲碰碰車，得一個腳踏嗰啲嚟嘅。好啦，咁啊頭先都揸咗都10幾20分鐘啦，有20分鐘啦。咁啊嗱，成架車俾你嘅感覺同反應會係點先？我想將我架車 trade in 咯，我真係好正喎！講真，我冇投訴啊，即係租翻我玩揸咗咁多次唔同嗰啲出名嘅電車，呢個係唔係國家隊啦？呢個係韓國隊啦。咁佢真係好正，溝通得到。頭先我都講咗廠N 團隊佢哋真係好細心啊，好貼心啊，完全知道想揸車嘅人想有啲乜嘢呈現晒出嚟。車架就嗰啲焊位啦，即係如果聽講廠就係佢加咗好多焊位啦、膠水啊、車身嘅接連嗰啲位置全部加強晒啦。咁啊變咗佢而家基本上係一個好 well prepared 嘅廠車咁樣。但係佢畢竟係電車咧，佢唔係一個賽車。咁但係咧，最大嘅分別就係除咗呢啲太摸上去呢啲好 physical 嘅感覺之外咧，佢最緊要就係日常你嗰個轉向個 turning cycle 呢個係一手過嘅，咁啊變咗好肯定咧呢個太個 ratio 係唔同，呢個係最緊要嘅呢隻上係。一換一係去到738,800，咁啊呢個價錢咧，咁好多人都會覺得係阻力嚟嘅。會㗎，因為好多人，但係調翻轉講，撇開大家對電車嘅認受性同埋嗰個偏見咧，有啲就我唔揸電車住，我唔揸電車住。但係如果你要揸電車，我覺得呢個先係一啲電車咯。咁其他嗰啲係行電嘅交通工具，我唔覺得佢係一架車。即係喺我嚟講，有個好好嘅朋友喺香港做緊一啲唔好話 super car 啦，係 hyper car 級數嘅。佢話車嚟緊嘅日子就係分兩類，一係收藏嘅藝術品，嗰啲係價錢好高，但係個價值好好。一班咧就係你唔好理佢啦，只要佢由 A to B 帶到你去一個地方，交通工具，一個電子產物。大家都明啦，一部 iPhone 萬幾蚊，而家10部 iPhone 買到一架車，但係佢出嘅款係快過部 iPhone。咁究竟你仲想買一架10零萬嘅車，你想 keep 幾耐先？係嘛？咁我唔當嗰啲係車嚟嘅，坦白講。但係其實一部我覺得係可以一開二嘅車，因為你正常電動車，然後又可以俾你玩樂有車味道嘅感覺嘅車。嗱，好似以前我哋都試過好幾款唔同嘅車啦，我哋試過一啲德國嘅 hot hatch 啦，幾百匹嘅 AMG 又試過啦，有啲好同廠有啲 I30啊嗰啲好劈得嗰啲。其實如果稍為有 budget 嘅，肯買一架唔錯嘅車，其實呢個車又環保，即係所謂而家電車係環保，我覺得一架夠啦。因為你頭先就好多個模噶嘛，你可以太多啦，車尾轆車、漂移車，係啊，即係大家追求嘅嘢唔同咧。當我成日都講緊，有人追求外形，有人追求社會地位，咁有好多嘢，但係中意玩車呢架電車係好玩。其他你話講快，佢唔係最快咯。但係如果你話大家入到山路咧，呢架走得最快咯，一定係。OK，最穩定安心。好，唔該晒今日 Terence 嚟幫我試車啦。好啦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。